好，福壽無量天尊，大家好，我係風水啊！大家知道2026年咧就嚟要嚟啦，咁啊每一年咧我哋都要注意幾個生肖係犯太歲嘅。咁犯太歲咧佢有一個影響程度由大到細喎。首先咧當值太歲啦，就係你本命年啦，咁我影響力最大啦。咁第二個咧就係沖啦，第三個咧就係刑啦，接落嚟就係害啦、破啦。刑咧咁佢同沖咧就有啲唔同，沖咧叫做有人過嚟冚你一巴，咁但係咧刑咧佢係內心裏邊嘅一個損耗，即係話咧容易有啲人咧令到你嘅心情非常之唔好，你個人咧容易 emo 啊，如果係咁樣，不妨咧就大家咧多啲去收下心，令到自己身心愉悦啲。好似我而家背後啦，呢個道德經長廊啦，咁靚嘅地方咧，多啲嚟行下咧，你個心情都會好多嘅。點樣先會真正影響到我哋嘅心情咧？其實就係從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因為一個人咧其實就可以好容易靜落嚟嘅，但係我哋話人嘅心情最大嘅影響就係話將自己嘅心投射喺某一段關係上面，或係情感嘅關係，或係工作嘅關係，或係夫妻之間嘅關係。咁我覺得咧，如果我哋害怕2026咧有呢種關係上面嘅破裂啊，不妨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啲道教嘅聖地啊，或者喺道觀度啊去拜下斗母，跟住拜我哋嘅當值太歲，祈求佢放過我啦，咁我拜一拜咧，攝下太歲咧，咁就會令到我哋明年得到神明嘅護佑，從而行我哋人生嘅道路咧，都可以更加平順順利啲嘅，減少內耗。無論係宗教又好啦，定係心理學又好啦，其實都話俾我知一個道理，就係我哋一定要去減少呢種內耗啦。咁我哋作為道家嘅話咧，覺得一個人心安就 OK， 就可以減少內耗啦。咁如果我哋話，真係明年犯太歲啦，點樣算咧？咁就將我啱先俾大家建議做一次心安，你就會冇內耗，咁你個人喺明年咧就會行得比較嘅順利嘅。好，福壽無量。